賽事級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今日就係我嚟到曼谷嘅第9日啦。咁計我啱啱洗完衫之後呢，我就喺酒店裏面啦，輾轉反側都諗唔到要做啲乜嘢，去邊度啊？咁所以我見到個天氣呢，就開始夜啦，同埋呢，我驚佢落雨，真係落雨。咁所以呢，我就用翻我慣嘅作風啦。啱啱嚟到個新地方，都要熟習一下附近有乜嘢。首先過去七仔度買呢一個嘅口罩，因為我哋冇口罩啦。唔知點解，唔知係咪可能同今日嗰個嘅天氣呢就有少少關係，就令到 Johnny 今日嗰個狀態可能唔係咁佳啊！呢間呢就係其中一間咯。上次 Johnny 有嚟問過嘅，咁就係佢介紹咗我去咗後邊噶啦。依家經過一啲嘅，應該係都係主要係for一啲嘅當地居民食嘢嘅地方。咁我記得呢段路行大概可能10分鐘啦，唔多唔少。就應該會見到一間七仔噶啦。OK， 我哋行咗有冇10分鐘啊？哦，其實行咗5分鐘嘅啫，原來我哋。咁我哋而家入去七仔啦。咁依家咧其實都有個問題嘅，就係我而家住緊嗰間酒店咧，佢冇得煲水。雖然 Johnny 飲水量咧都叫做唔係太多啦，但係佢冇得煲水咧，就變相我哋要買水咯。琴日 Johnny 出咗去買咗啲水翻去。喂，揾到啦！原來我要買個口罩就喺度，我哋買3嚿啦，我哋一次過。我哋過翻呢邊啦，買少少維他命 C。維他命 C 2支，唔需要買。買咗口罩啦，買咗水，跟住買咗少少維他命 C。趁有啲時間，我哋再行下去望望。哦，原來行出咗嚟咧，一段嘅距離咧，呢度都有啲嘢食喎。咁唔怪之得咧，都多學生揀起頭先嗰邊啦。嗱，呢度咧可以食啲泰式嘅打邊爐啦。咁 Johnny 之後啦，之後再食。因為今次我哋喺泰國嘅時間咧就都足夠嘅，足夠我哋要想試嘅時候就試勻晒所有嘢㗎啦。咁我哋都唔使心急。喂，嗱呢度咧有一間藥鋪啊，同觀眾你話聲俾你聽啦。咁亦都 Johnny 都唔想我有機會入去。嗱我哋咧啱啱 Johnny 又打招呼啦，因為大家好好奇嘅，你喺呢個地方咧無啦啦出現咗支咁嘅自拍棍。咁你同人哋咧多少少禮貌咧就可以噶啦，就可以化解呢一個嘅矛盾，好重要嘅呢一環。呢度有啲湯賣，呢度啲湯賣，我哋可以揾機會試下去喎。我以前咧喺清萊嘅時候咧就有食，但係太耐啦嘛，我喺清萊到依家都起碼差唔多3年啦。咁去到前邊咧就應該係尾聲噶啦，因為去到前邊咧，琴日 Johnny 咧就見唔到有攤檔嘅，因為嗰段路咧就要準備上天橋，跟住就過嗱，見唔見到上面嗰度啊？俾啲車過噶嘛，咁但係你上天橋嘅時候咧，就有個位係人行嘅，跟住行過去嗰邊咧就會去翻我哋以前酒店嗰邊嘅附近嘅位置噶啦。冇啦，我哋翻去原路咯，我哋少補充啦。啱啱咧我哋再一次原路接翻嘅時候咧，聞到嗰間鋪頭去嘅冬陰功。都幾鄉下嘅。如果我哋聽日咧諗唔到食咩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呢段同樣嘅路程，去翻後邊嗰間食冬陰功。咁如果真係嘅話，到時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再食過咯。咁我諗下咧，橫掂都有時間，而家唔係太黑啦。咁不如我哋又上呢個橋位嘅位置睇下對面啦。因為我望一望咧，望清楚啲咧，呢個橋嘅位置係通向對面嘅，咁所以就有其他專業嘅人士喺度拍相喎，分分鐘咧有機會咧 ，Johnny 依家咧係嚟咗一個打卡嘅熱門嘅位置，你見唔見到啊？
OK。唔知個畫面有冇晃咧？因為 Johnny 咧啱啱落嚟都唔易㗎，我抽住呢大樽水，跟住咧我哋仲要保持平衡，令到個畫面唔晃。如果你哋睇到個畫面唔晃咧，就證明 Johnny 嘅功架咧又進步咗啦。不過呢邊咧就相對嚟講係靜啲喎，真係，因為已經其實行到去差唔多我自己嗰間酒店嘅位置啦。你見唔見到呢邊啊？再後啲咧就係我嗰邊酒店嘅位置㗎啦，轉角落頭，感覺上會有落雨咯，可能大雨添啊，所以我哋就快啲買翻啲嘢翻去食啦。我哋依家幾點啊？應該5點鬆啲啦。而家開始塞車塞到咁嘅話，咁咧而家我經過檔呢啲嘢食，我唔識講叫咩名，咁而家一叫佢整俾我啦，食啲生果，跟住就加埋呢啲落去嘅。Tony 啊，18帶。咁呢個以前咧，我就喺清萊度女朋友整俾我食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你自己一個人啊嘛，咁你好多嘢自己搞㗎啦，你自己就佢咁啱有人拍緊喎，拍緊你睇下呢度，哎呀 ，OK， 睇唔睇到啊？後邊有人拍緊嘢，啱啱。咁我哋咧呢邊都拍緊嘢，我哋繼續行啦，我哋唔知係咪明星拍緊嘢咧？啱啱見到嗰度，因為見到佢哋都幾靚仔喎。不過可惜啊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我就唔可以咁樣企度拍嘅，等俾人趕走就唔好啦。都人哋 sell 緊我啊，99 but all 係咪 ？Yes, all one set. OK, one set. Yes. OK. 哦，唔可以拎走嘅原來。OK. 咁所以咧，事情往往就意外發展。個機嚟啦，佢而家咧就啱啱我見到佢推介人哋嘅。佢就有個 set A 同 set B 啦，咁我哋就揀咗個 set A 啦，因為咧我感覺上咧都比較特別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就揀喺度食啦。咁原本我哋諗住拎翻酒店嘅，咁佢同我講咧冇得拎走喎，咁就唔緊要啦。橫掂呢間鋪咧，佢而家就人流唔係咁旺，咁我哋可以坐喺度，就變相好似包咗個場咁啦。咁咧佢呢度都有啲嘢飲咧，係30幾匹啦。咁我哋都要揀個嘢飲嘅。酒就 Johnny 今日唔想飲住，我哋就唔好飲酒啦。我哋咁我哋而家嚟咗幾多日啊？總共係9日，終於飲到奶茶啦，泰式嘅奶茶。我而家咧執埋小凳先，等間咧我驚我掛住講咧，唔小心我坐錯咗，坐咗2張凳中間，跟住就真係仆街咁就唔好啦。咁我而家變相咧係幾好喎，出嚟走咗一趟咧，而家就揾到個地方拍下食嘢啦，係一個唔錯嘅狀態嚟嘅。咁起碼佢冇播音樂，我就唔使將我嘅原聲瞄咗佢啦。咁係一個幾好嘅，大家有個臨場感，好似你坐喺我隔離同我一齊食嘢咁樣。點解人哋講人不虛貌相咧？唔知我有冇認得錯啊？如果認得錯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就一笑置之啦。但係我聞落去係而家好香嘅，係。感覺上咧，呢間個老闆娘咧，佢哋啲員工啊，都比較願意接受到我咁樣拍住片講嘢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我就唔係話泰國人，只不過係其實每個人對住相機咧，對住鏡頭咧，都會有少少嘅抗拒感嘅。咁既然呢間鋪頭唔抗拒咧，咁我哋可能未來咧呢一個月咧，可能都有機會再翻嚟幫襯。因為如果佢唔抗拒嘅話咧，咁我又自然嘅話咧，咁成件事就雙向咯。咁啊變相就大家唔會俾到大家太多壓力啦，咁我亦都可以做好多 freestyle 啊，同埋同大家傾偈會自然啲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事項可以分享俾熒幕前嘅你知道。哇！喂，咁而家咧唔計呢杯嘢飲啦，咁呢度咧全部就99匹喎。喂，大佬啊，我覺得好抵食喎。嗱，咁我覺得抵食啦，咁啊呢啲見仁見智啦。咁可能你覺得，喂，泰國有好多地方啦，咁99匹食咁呢個咁少嘅嘢，咁我唔知啦。但係當刻嚟講，我覺得都可以啊。咁我呢刻覺得係抵食嘅，咁啊分享俾你啦。咁唔中意咧，或者覺得呢個唔抵食咧，咁就唔好鬧 Johnny 啦。亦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聽，邊度有啲好平嘅嘢食咧，喺曼谷。咁 Johnny 呢段時間都可以過去試一試嘅。嚟啦嚟真啦嚟真啦！哦，喂嗱 ，OK 啊，佢嗰個
炒底感咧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好似你炒飯有種嗰鑊氣喺度啊！我食得出裡面有種鑊氣係好 OK 嚟嘅。咁佢呢啲係雞肉嚟啊，跟住裏頭咧仲有啲胡椒嘅味道，唔錯。點講咧？因為我嚟咗呢段期間啦，好似冇食過呢啲嘢落肚，咁所以對我嚟講個味覺係好衝擊啊，所以係 OK 嘅，正啊真係。嗱，好食嘅程度咧，Johnny形容嘅詞彙就比較少，我只能夠攞 KFC 同佢比咧，我覺得佢好食過 KFC 咯。咁如果你覺得我誇大嘅，咁我都冇計啊，即係只不過我形容嘅詞語咧係比較少，咁所以就攞 KFC 同佢嚟比啦，絕對冇惡意啊！炒麵嚟講，我覺得係咁樣唔錯。咁可以咧，俾大家睇睇佢炒嘢嗰度啦。嗱，應該就係嗰位靚女炒嘢啦，炒到好有鑊氣啊！依家又一次嘅比較特別嘅事件發生，咁我唔能夠轉個鏡頭俾大家睇啦，我只能夠講咧，而家我坐喺度拍下啦，咁啊又有。我變咗好似生招牌咁喎，跟住啲客人咧就望緊我食乜嘢啦，跟住又同老闆娘講點我呢個餐啊。咁你唔好問我點解明啦，因為咧佢同老闆娘嘅對話就係望住我呢邊啦，跟住然之後我就聽到一個 A 餐啦，雞啦，咁啊所以應該都中㗎啦。咁而家咧呢度一邊寫一邊講啦，咁好彩佢老闆娘咧比較包容我先能夠慢慢食慢慢講。如果唔係咧，正常嘅話咧一早攀咗我走，因為我錄咗好耐片下，只係食咗咁少。哇！所以話Johnny細食咧，依家咧嗰啲炸雞我又食唔晒，嗰啲麵我又食唔晒。你見唔見到啊？我食到呢度差唔多已經好飽啦。咁但係咧大家人哋見到我拍片噶嘛，我冇理由有啲嘢唔食嘅，咁又對人哋唔係咁好啦。即係人哋覺得聽唔明我講嘢噶嘛，人哋覺得可能我嫌棄佢啲嘢唔好食，咁所以Johnny咧都會食呢度食多少少。然之後咧，如果老闆娘問我好唔好食咧，我就會同老闆娘講好食，但係我飽啦。咁你等我食埋少少先。I will follow you. 哦，得。You block. You have a pen？ 啊，白間係。依家老闆娘咧問我攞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 Yeah. 我有啲怕醜添。You know like that. Yeah, just a beginner. Not many people to see. OK， 帶。我扣緊級。OK, thank you so much. 拜啦嗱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。哎呀，我有啲怕醜添。我而家咧係點嘅情況咧？老闆娘咧同埋佢嗰個嘅員工咧就問我攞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但係因為我哋而家得90個人訂閱咋，我有啲怕醜。咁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哋俾咗人哋啦。因為啱啱我有啲唔識講，佢嗰個員工咧拎住嗰個嘅電話影咗我相咯。咁佢有問我嘅介唔介意，我就話 OK 嘅，唔介意嘅。咁佢就影咗我相咯。咁依家所以要努力啲啦，觀眾嘅你努力啲，令到 Johnny 個頻道多啲人訂閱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唔似係一個專業噶啦。我哋而家得90個人嘅就係大佬，人哋仲話將我張相貼喺個鋪門口度喎，我都有啲怕醜啊。佢可能睇到我咁少訂閱咧，就唔會貼住噶啦。不過未來會嘅，未來我哋一定會多人訂閱嘅。咁我哋行到去翻去再講啦。見唔見到啊？Johnny 嘅額頭都多咗暗瘡啊！呢期嘅壓力大到爆標，因為
其實唔係第一次㗎啦 ，Johnny 自己覺得啊，我可能身為外國人嘅身份啦，咁佢聽唔明我講嘢，跟住再加埋啲肢體動作啊各方面啊，就令到佢覺得，我好似專業喎，咁都出現幾次呢個情況，但係估唔到今次咧就咁樣咯，就 Johnny 都有少少殺到一個措手不及。咁如果你都想令到 Johnny 日後咧唔會尷尬嘅話，好簡單嘅啫，幫我訂閱，你成為我嘅一個粉絲，小粉絲，咁我哋一齊去唔同嘅地方。然之後再俾唔同嘅人問我哋嘅時候呢，咁我哋都能夠挺起個胸膛話俾人聽，冇錯，我係搞 YouTube 嘅，你可以訂閱我。好啦，咁我係 Johnny，如果你中意我影片，記得訂閱同埋打開呢個小鈴鐺，有你嘅支持會成為我強大嘅後盾。我希望下一次再見到你，我係 Johnny，拜拜。